歡迎收睇吹咩美食推介。譚仔雲南米線啦，再次出新嘢啊！就係推出咗最新嘅港式咖喱湯米線，主打呢咖喱牛肉味，係咪正呢？仲請嚟7年前有份代言嘅馬國明再次飾演 Understand 媽，率先試食。你睇下馬明咁多 cute 嘅動作，我都影咗俾大家睇，係咪真係好正呢？最新嘅小食啦，就有鹽香嫩鴨胸啊，再加埋呢有3款唔同嘅餸菜啦，俾你去配搭自己嘅咖喱湯米線嘅。咁就有呢個咖喱牛腩啦，仲有呢個紅腸啦，同埋雞肉嘅。咁所以配搭出嚟呢，就有3款唔同嘅口味啦。呢度呢，仲有2款最新嘅特飲推介。咁你自己中意啲乜就自己嗌咯噃。呢張台啦就係俾馬明試食同埋咧做訪問嘅時候用嘅。你睇下馬明都急不及待咁樣喺度等緊啦。我哋自己啦就嗌咗紅腸加咖喱牛腩啦，同埋另外一碗呢就叫做紅腸加雞肉嘅。2款特色嘅飲品呢，其實我都試咗啦，不過我自己呢就中意嗰杯黃色嘅龍眼冰多啲嘅。咁我自己啦食嘅時候呢，就覺得呢撈咗嗰啲咖喱汁落個湯呢係好食好多嘅。我自己呢亦都親口呢去試呢嗰個牛腩呢腍唔腍俾大家睇啊！你睇下一啖呢就扯得開啦，真係超級入味，超級腍啊！走之前我就即刻趕咗出門口啦，同阿馬明影咗張合照，真係開心仔啊！記得啦，大家都要咧訂閱翻我哋個 channel 吓，因為我哋嚟緊咧都會介紹更多唔同嘅美食俾大家噶，係咁啦，拜拜。